服務。改衣服務負責人 Fion 同埋改衣師傅 Moon 姐。今日我哋繼續同呢兩位朋友傾偈啦，有 Moon 姐有 Fion， 佢哋兩個咧就夾手夾腳咁樣就去營運而家呢一個咧改衣服務嘅。要同大家講下先咁啊，你哋呢一間咧改衣嘅服務咧，而家都有2個 studio 啊，係咪啊？即係我自己心目中覺得，哇，好似都有啲規模咁樣喎。因為我心目中嘅改衣咧，就真係仲係阿 Moon 姐之前所講嗰種，咦，係咪要周圍揾下啲街坊地方嗰度咧，有冇啲細鋪仔啊？咁啊，可能一個檔仔啊，咁樣就做改衣。但係你哋已經係有2個 studio 咁樣啊？係咪我所講嘅就都幾具規模噶啦？係咪咧？具規模又唔敢講啦，係啦。咁但係我哋依家都係即係有一班即係好犀利嘅師傅嘅。我哋有7位嘅師傅，咁好多佢哋可能係以前喺香港黃金製造業嘅年代入邊喺啲製衣廠度做，咁佢有呢一個 skill set 咁樣樣，咁所以就係啦，都好開心係我哋揾得到呢一班好犀利嘅師傅咯。咦，咁我想問下，咁點揾翻嚟嘅咧？因為最先都係話 Moon 姐自己開鋪頭賣衫，咁然後自己就改下嘢咁啫。係咪即係因為 Fion 話喂，我哋要即係搞改衣啦，然之後先揾翻嚟㗎啲師傅係？主要係因為我哋開咗個 IG page 開始宣傳之後咧，咁越嚟越多人客問啦，咁啲衫越嚟越多，越嚟越多。咁去到一個位咧，Moon 姐真係我投訴係咪都做到爆棚啦？真係係啊！咁所以去到嗰個位咧，其實 Moon 姐一路亦都好堅持要自己落手落腳做嘅。佢係一開始好願意去請人嘅，因為始終佢會唔係好放心件衫交俾其他人。明嘅，係啦。咁但係始終係佢嘅身體啦，各樣原因啦，始終你都真係要顧及呢件事係咪可以長遠咁樣落去啦。係啦，咁所以變咗就去到最後就真係要去請師傅啦。我哋一開始就其實都係喺啲普通嘅兼職嘅嗰啲求職網站嗰度出啲 post 請下師傅咁樣樣。其實請嘅時候都好快已經有20-30個人申請㗎啦。係啊，比我哋想象多。係啊，即係其實我哋係真係有一班本地婦女 ，which 佢哋可能就係我啱啱講，可能以前係喺製造業黃金年代嘅時候喺製衣廠度做過，有呢個 skill set。咁當中可能因為個行業式微各樣原因，佢可能擺低咗 skill 去咗做其他嘢。咁依家又想 pick up 翻，又或者有一啲師傅可能佢係退咗休嘅，但係又想揾啲嘢做，又想揾啲地方可以發揮佢嘅手藝咁樣樣。咁我哋就當然我哋冇辦法可以請晒呢20-30個人啦。咁變咗我哋就喺呢20-30個人入邊揀咗最好嘅6位師傅出嚟咁樣咯，係啦。咁所以你哋就鎮店有即係總共7位師傅咁樣啦，係啦 ，full time 同 part time 夾埋7位咁樣。哇！但係咧喺芸芸嘅師傅當中，當你要揀嘅時候咧，係咪都唔係咁容易㗎？因為即係 Moon 姐應該嘅要求有翻咁上下嘅咁樣。咁當你要請人，你諗下，你最初你都唔想俾人做，係咪先？都唔想放俾人啊！即係我明嘅呢個係，即係我都覺得嗰啲喂自己知道點做，自己做就最好啦。要交俾人哋做，如果我仲要同佢講點做嘅話，不如我自己做埋。係啦，你真係咁諗嘅喎。係咯，因為我都係咁嘅人，真係好煩啊！不如我自己做埋俾佢。咪就係咯，只不過我一日係冇40個鐘咁解啫，咁啊。如果唔係我自己做埋啦。係啦，真係一樣嘅，我咁諗。如果係咁嘅話，咁你點請人呢？即係你請嘅時候，咦，係咪你改件衫嚟睇下先，車條褲腳嚟睇睇先咁？唔係，每一次見我都係唔同嘅嗰個衫俾佢睇咯。初就問佢你改啲乜嘢啦，跟住佢就冇啦，乜都得噶嘛。係咁乜都得，我就揀嗰啲最難嘅。哇，例如係咩？邊啲先至係叫最難改嘅嘢咧？即係有時你啲絲質啊，絲質衫，個絲質真唔係容易做嘅。係。跟住我咪就特登攞啲俾嗰啲師傅試啊嘛。係。但係佢有膽量咧，佢夠膽接；唔膽量嘅咧，佢就喺度講嘢啦。係。咁你就 feel 到噶嘛。係。feel 到啦，即係已經。我完全明啊！喂，好醒啊！係啊。你第一時間一定要咁樣做啊嘛。如果唔係，你唔知道你呢個師傅真係有冇料咯。咁你俾呢樣嘢佢咧，佢就夠膽去試咧，就應該冇問題。吱吱喳喳咧，你就明噶啦，你就知啦咁啊。呢度咧好似唔得喎。係啦，有時咧佢又落去試咧，就試到
好累，大概你我10零分鐘我就叫佢起身啦。哦，係啦，你就知道，呢個唔使啦，係啦，睇手勢㗎啦。明白，即係原來要揀人嘅時候都唔容易啊，要過咗妹姐個關。有啲師傅真係好叻啊，一落去唔使啊，10零分鐘搞掂啦。就即刻成為同事啦，咁嗰啲。係啊。咁所以即係因為師傅都有翻咁上下多，咁所以你哋就 studio 都會有2個啦。係啊，冇錯。同埋都想分享一個 story，就係咧，我哋嗰陣時喺呢20-30位師傅揾嘅時候，嗰陣時有一個師傅佢係住喺屯門嗰啲地方嘅，係啦，咁佢就搭咗好耐車嚟到我哋個工作室咁樣樣啦。咁原來就翻到咗其實佢做嗰啲冷衫嘅修補個手藝咧係好叻嘅。咁可能要俾多少少 context， 車衫同埋修補咧其實係2個 skill set 嚟嘅。我會話修補比起車衫其實係更加罕見，同埋更加有難度，同埋更加要睇工藝呢樣嘢嘅。係啦，咁嗰個師傅係做呢啲嘢好叻啦。咁但係佢隻腳其實就唔係好方便去行嘅，係啦。咁我哋其實係好想請佢，咁但係你又要考慮到佢每一日翻工，其實佢來回2個地方要2個鐘，同埋佢隻腳又真係唔係好方便行，好辛苦，係啦。咁所以其實係 from 嗰個 moment， 我哋就喺度諗，咦，咁我哋可以點樣做，令到呢個師傅佢都可以喺屋企都可以修補到啲衫，用到佢嘅手藝咧？咁其實如果做 online 嘅話，其實就有機會可以令到呢件事實現得到咯。係啦，可能 let's say 我哋件衫個客可以係 drop off 喺一啲屯門嘅一啲洗衫鋪度，咁佢可能嗰個師傅嘅屋企人去翻個洗衫鋪度拎翻件衫去屋企俾佢，咁佢就可以喺屋企修補完，再擺翻喺個洗衫鋪嗰個 drop off point 嗰度咁樣樣。哇！即係而家講緊嗰個足不出戶咧，唔係淨係個顧客喎，即係個師傅都可以。係啊，其實我哋想最終做到嘅個效果係咁樣樣咯。師傅係自己屋企有衣車㗎，咁佢想嘅時候，當然啦，好歡迎佢嚟 studio 啦。但係如果佢 prefer 嘅時候，佢都可以喺屋企自己做到 OK 咯。係 work from home 啊，呢啲就係啲師傅都可以 work from home 嘅全部咁。咁所以就你哋又有2個 studio 咁樣啦。咁頭先提到咧就係話嗱，即係改衫同埋修補係2回事嚟㗎，唔好以為就係放落嚟就係啊。咁呢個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就係咦咁你哋而家呢個改衣服務到底嗰個服務範疇去到邊呢？即係嗱，有權係有啲改衣店佢真係只係改嘅啫嘛，即係褲腳長定短咁樣，即係個衫袖長定短咁樣。咁你又要去到埋修補嗰一部分，可唔可以咧曬一曬冷先？你哋而家會做嘅服務範圍係去到邊度咧？阿 Moon 姐係唔可以數晒出嚟啊？哇，真係好多，即係西裝啊、姊妹裙啊、婚紗啊，同埋嗰啲冷啊，乜嘢都 OK 嘅，係冚唪唥都做到嘅，應該都冇問題咯。其實咧，你講冷咧，我已經覺得唔係話冷點改啊？因為真係好既有嗰個改衫咧，就真係只係哎呀我條褲太長啊咁樣，即係買咗翻嚟我 pat pat 嗰度啱噶啦，但係個褲腳太長咁樣，咪改短少少咯，即係或者放長咯，即係去到。冷衫係即係我件冷衫有啲長，我想改短咁樣都得㗎，都 OK 嘅，因為織㗎嘛，我就冇嗰個 concept，我直情係因為咧織嘅問題咧，因為我哋唔係做織㗎嘛，係我哋係車㗎嘛，係但係咧織嘅咧，我哋咧就下半截跟住分開做咯，拐短咯，係都 OK 嘅，拐出效果都好靚嘅。用車嘅方法去改到嘅，係啊，改到嘅。哦，哇！我真係逐樣問下先。咁我而家越嚟越發現，我對於改衣嗰個嘅概念係好窄啊。可以 expand 多少少，就係我哋可以分為4類咯。首先第一個就係改尺寸啦，改長改短啦。第二個就係修補啦，即係有啲窿仔嚟同翻我個窿佢咁樣樣啦。跟住第3類就係可以有一啲改造嘅，即係例如咧 say 你件 T-shirt 其實對於你嚟講係有一個好有紀念價值咁樣樣啦。咁但係可能你冇乜機會再去着佢，或者唔係好啱 size 嘅時候，其實我哋可以將佢變做 tote bag 咁樣樣，或者變咗髮圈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一啲功能性上面嘅改造修改咁樣樣，例如咧 say 你條裙咁樣樣可能爭個袋嘅，咁我哋就可以幫你條裙加翻個袋啦，係啦。又或者可能咧 say 你件外套，咁你想整翻個內袋俾佢可以用嚟裝嘢嘅，咁我哋都可以做呢一啲嘅。哇，都幾闊㗎喎，因為咧喺我嘅概念咧，只係有你講嘅第一類咋，就係改尺寸啊，即係喺改衣嗰度，我連
攞去補啊？咁啊呢個概念我都唔係好有，即係咧我淨係諗到咧，喂，如果譬如咧嗰啲牛仔褲咪好興爛嘅，咁有時爛到一個點咧，喂唔掂啦，即係斷開啦條褲，咁跟住咪最多，係咪可以喺側邊嗰度加少少布咁樣，即係車翻，等佢唔好再爛落去啊？即係只係去到咁啫。但係如果頭先咁聽就係，咦？如果我件冷衫有個窿仔咁樣，其實都有得補嘅，都有嘅，係啊，都有嘅。點樣啊？即係你幫佢加翻啲線落去啊？幫佢加翻啲線落去，同佢你唔好再繼續爛落去咯。係啦，修補咯，封住佢。係啦，封住佢，唔好俾佢再走啦。但係你嗰個封住咧，唔係我心目中諗嗰啲，後面搭塊布，然之後縫住佢咁。唔係唔係嗰種。冷衫係唔可以搭塊布嘅。係啦，冷衫要織嘅。係啊，唔可以搭塊布落去咯。即係你可以織翻一啲線上去或者冷上去，咁令到佢好似變翻，咦冇咗個窿一樣咁。係啦，即係冇咗個窿，因為冷衫始終都係唔同嗰啲布質嘅嚟。係啊，咁所以就要用唔同嘅方法啦，咁樣。跟住另外咧，即係阿 Fion 頭先提到另外嗰兩個款咧，就係哇，我都覺得呢兩個款我哋即係之後都可以慢慢講，就係改造件衫啦，又或者係咧，加啲功能俾佢啦，咁啊呢啲我哋之後咧就要慢慢可以再繼續講下俾大家聽，因為咧我係睇佢哋 IG 嘅時候，我就哇開心大發現咁樣啊，見到哇可以咁樣啊，正喎！我哋之後會慢慢講嘅。原來你哋嗰個服務範圍咧係咁闊嘅，差唔多。總之我件衫有啲問題，我條領啊箍落去嗰陣時好窄，幫我改闊啲咁樣，係咪都得㗎？冇問題嘅，即係好似好多樣嘢都可以改到。總之咧係冇唔合身嘅衫咁樣，好似係呢個係咪都係你哋嘅改衣店嘅理念嚟嘅咧？咁係啊，針對大眾，因為我哋呢改咧就最緊要俾滿足啲客嘅要求咯。因為咧有啲客咧就話嗰個領太細，你都要幫佢諗下要點樣整佢同原本係一模一樣咯。即係個款變翻又一樣，但係咧你嘅穿落去嘅時候冇咁箍住個頭啦。咁係啦。因為見到咧你哋嘅改衣服務咧，即係喺你哋網上嘅平台嗰度咧，都有一個 slogan 喺度。我唔知嗰個叫唔叫你哋嘅 slogan 咧？係咪就係呢個就係？咦，係你哋即係個初衷啊？就係我哋想幫人改衫，我哋就係想做到咁啦。其實都係嘅，即係 until all the pieces fit，其實就係即係都有少少係滿姐佢嘅 philosophy，就係佢真係改一件衫嘅時候，佢係想令到個客好 fit 身啦，好滿意啦。始終你成衣你係有尺寸嘅一啲限制，但係我哋每一個人身形其實都唔同。即係高矮肥瘦咁樣，咁所以其實係我哋想做到嘅，就算你買嗰件成衣都好，我哋都可以令到佢最 fit 你嗰個 body shape 咯。咁我諗呢個係我哋針對消費者講嘅一樣嘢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我哋都有個 hidden missions 嘅，我哋係即係想大家就係下次你件衫唔啱身啊，或者爛咗嘅時候，你唔係即刻諗就係掉咗佢咁樣，而係你會醒起啊，你可能係其實係可以去修改佢、修復佢咁樣啦，即係取代呢個棄置啦。同埋仲有另一個 hidden mission 就係其實我哋都想 empower 翻我哋呢班有手藝嘅本地婦女咯，因為正如我啱啱之前講過，即係其實佢哋用車啊嗰啲手工藝嗰啲嘢，其實真係覺得係好犀利嘅一樣嘢嚟嘅，而呢樣嘢其實真係應該可以想辦法好好地繼續保留佢落嚟咯。等佢哋都覺得喂，我啲手藝唔好嘥咗佢啊！係啊，可以重新用呢個 skill 揾自信翻。係咯，又唔係冇用㗎，咁啊，就係好有用添咁啊。冇錯。同埋咧，我覺得都可以咧，即係再 elaborate 多少少，伸延多少少，就係咧，你哋講話即係 until all the pieces fit 咁啊。嗰個 fit 字咧，即係如果我就咁講，件衫好 fit 身咁啊，大家係可能會即刻諗就係咪好貼身啊？即係好啱晒啱啱個尺寸。咁但係你哋嗰個 fit 其實會唔會都係唔係淨係一定合身嘅，合心都係好緊要嘅，因為可能我就係唔想嗰啲衫黐實晒咁樣，我係中意闊嘅，咁你又可以幫到佢哋去處理到，令到佢最啱佢心意啦咁啊，係咪咁樣咧？係啊，講一單嘢俾你哋，係即係佢好紀念佢老公，即係悉尼嗰個有個外國翻嚟，一個太太，跟住佢嘅老公啱啱走咗冇幾耐。跟住咧就留晒好多衫，佢就搬晒佢喺悉尼嗰度外國搬晒好多衫，因為佢喺外國咧就問咗好多間，係幫佢改，外國啲人咧就答唔到佢，即係改唔到，跟住就
揾到我哋，係跟住咧就係問我同我傾兩句咧就好似好 friend 噶啦，已經變成朋友。係啦，佢而家前兩日先啱啱走，跟住佢就攞晒佢老公啲恤衫啊、西褲啊、短褲啊，攞過嚟改晒咧，應該有10幾20件啦。佢話咧一路試衫試到啱咧，一路流眼淚。我想問你話佢喺嗰邊即係喺悉尼嗰陣時咧，揾人幫佢改咧，佢係想改到件衫可以俾自己着啊？係啦，哇！你攞過嚟，我大概3日俾到你。哇！咁樣，Moon姐係不嬲都係咁神速啊？定還是因為你知道呢個故事，你係覺得我要喺佢飛翻去之前，我要幫佢完成咗啦咁？又唔係，因為咧我係咁快手啊！係啊，佢就係咁快手。哇，唔係改褲長短喎，係改成個即係可能個身形啊，即係你要將一個男裝褲變成女裝嘅款式啊，咁樣喎。佢嘅衫咧就係改翻佢嘅袖長，係成件個袖要凸起咯，個肩位改翻佢啱嘅 size 咯，係同埋佢個褲咧就係褲改裙咯，係啊，變成裙咯。哇！即係嗱，首先都要讚賞 Moon姐嗰個快手，同埋即係咦都複雜嘅喎件事咁啊。另一樣嘢就係哇，呢個太太真係好掛住佢丈夫，係啦，即係想着翻晒佢啲衫，而好彩佢又揾到一個啱數嘅人係可以幫佢做到呢一樣嘢喎。係啊，哇！真係唔係淨係合身啊，即係亦都合埋個心咁樣。係啊，哇！試一路喊啊，跟住搞到我都喊啊！我諗咩事啊？佢話。哎呀，好掛住佢老公咁樣，跟住佢話咧，佢就帶嗰啲滿足感翻去啦。跟住你翻嚟，佢就留低嗰啲信息啊，個人信息俾我啊嘛。跟住佢話咧即係好歡迎我去嗰度開一間。哇！即係衝出香港啦已經。喂，點啦？即係喺度講笑啊 ！Beyond 國際企業啊！點啦！今次地圖有個掂字啦，已經真係好笑啊！佢真係好開心啊！佢跟住每一件衫做到佢好滿足咯。喂，所以咧，你哋個鋪頭咧，即係你哋呢一個服務咧，嗰個名咧係叫一日改衣，係有原因㗎。係咪真係因為咧，阿 Moon 姐就係咁快手，所以啲改衣咧一日嘅啫？係啊，邊個改嘅？我想問個名。個名其實係我 partner 改嘅，係我其實仲有一個 partner 係專門幫我哋整嗰啲 platform 啊嗰啲咁樣嘅。咁我 partner 就話既然 Moon 姐咁快手咁趕手，咁不如我哋就叫一日啦。咁因為個名易記啊嘛，咁變咗就一路用到依家咯。係，但係咧其實講一日啫，我覺得 Moon 姐可能半日搞掂嘅啲嘢，甚至係可能1-2個鐘搞掂啦。不過都要睇改啲咩嘅，有啲就真係冇辦法話完全即係即日嘅。咁有啲可以啦，咁有啲就唔得啦。咁但係通常我哋3日內通常都會完成㗎啦。哦，咁佢哋要改呢個名嘅時候，有冇過阿 Moon 姐啊？冇。即係你改呢個名嘅時候冇問過佢嘅，因為嗰陣時一開始真係好 random，一開始純粹即係是但可能開個 IG page 啦，冇諗咁多，真係冇諗任何嘢，唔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大嘅一回事咁樣樣，咁所以就真係求其咁樣諗個名就擺咗喺嗰度啦。但係求其得嚟又改得幾好喎，多謝個 partner。喂，聽日翻嚟咧，我哋要再講多啲啦。即係頭先咧講咗少少啲故事，已經哇好聽啊！聽日同我哋講下啊，到底我攞一件衫嚟到你哋嗰度改衣，到底成個流程係點嘅咧？聽日再請兩位同我哋分享。唔係淨係改褲腳長短，冷衫都有得改嘅喎。